開始，你唔知自己嘅名，陣間數3聲，3聲之後你會張開身啊，然後望住我，會問你叫咩名啊。無論如何都好，你會唔記得你嘅名，無論係中文名又好，英文名又好，你嘅稱呼又好，你都暫時唔記得，明唔明白？1、2、3，張開身啊，望住我，係啦。話俾我聽，你叫咩名？唔記得。咁我係點稱呼你？啲人點稱呼你啊？人你唔記得名啫，其他人記得嘛。記得你嘅名嘅人點稱呼你啊？做得好，再飛完之後，望住隻手指，係啦。陣間合埋雙眼嗰一刻，你記翻你嘅名，但同時你發現你發唔到聲。1、2、3，合埋雙眼。話俾我聽，你叫咩名？你記得你嘅名㗎嘛？係咪啊？你知道你嘅名㗎嘛？咁話俾我聽。用你嘅方法表達俾我聽。你講唔到嘢啦。當我拍拍手嘅時候呢，你個名同埋你講嘢嘅能力都翻嚟啦。話俾我聽，你而家叫咩名？中文名咧？方唔方便講㗎？喺鏡頭面前。可以唔講嘅。OK。咁咧，呢個就係遺忘嘅狀態。遺忘咧，都係屬於中度嘅催眠深度。咁遺忘有好多種程度嘅都，分別有喺催眠狀態入邊嘅遺忘啦，可以遺忘自己嘅名啦，呢個就係最有代表性㗎啦。亦可以遺忘催眠嘅部分內容啦，因為有呢個 time loss 嘅現象。time loss 咧，亦都係一個催眠現象，就係好似瞓着咗，佢唔知瞓着嘅期間，或者唔記得咗瞓着期間做過嘅嘢。咁今次佢就控制一個過程，佢又完全記得嘅。